好，Hello 各位馬迷朋友，大家好，又係夜馬三步嘅時間。今日就長話短説，因為聽日有澳洲嘅賽事啦，同埋有呢個嘅沙特阿拉伯嘅賽事，仲有呢個10場嘅本地賽事嘅。簡單睇翻啱啱星期三嘅賽事，都還可以啦。中到幾條 Q 嘅。大題重心創科群英落到臨場2.8倍開跑啦。頭場嘅冷門推介龍友新咧，亦都係命中嘅。順利中咗第一口三寶啦。有幾百蚊。另外就騎師王、練馬師王推介啦。今日推介咗俾 VIP 群組嘅朋友啦。有呢個周俊樂同埋呢個尤達榮嘅，都10倍噶啦。當中都唔少朋友有跟到嘅。呢就睇翻今期嘅賽事先。好，今次星島大題咧，其實就寫咗2隻馬啦。第一場同埋第3場嘅。其實睇翻全日嘅賽事啦，我今次嘅賽事咧都冇得選擇啦，就揀咗好多一啲潘頓嘅馬匹啦。佢嗰個騎師王嘅開飛咧，亦都係1.35倍嘅。反映到佢今次嗰手馬亦都非常之強啦。佢近3個賽馬日咧，其實只係對上一個禮拜三咧贏咗一隻美麗第一嘅啫。而最近2個賽事咧，其實亦都冇頭馬交代嘅。相信呢個情人節咧，應該都會係回復翻啲水準啦。贏最少3 win 嘅，我自己感覺上都。簡單都講下啦。烈焰歌王啦，潘頓坐騎。其實初出嗰場亦都佢自己騎開噶啦。輸咗俾嗰隻俏眼光啦，拉合爾。對上嗰場啦，又換咗個紀仁安啦。排嗰個12檔啦，照樣跑直路。但係前面就一路都冇乜位噶啦。去到最後先叫用翻少少嘅啫。今次用翻阿潘頓跑。排過1檔啦。睇翻媽媽嗰邊咧，本身都贏到1600、1900噶啦。今次真情1200啦，相信嘅問題咧都不太大嘅。我自己就攞翻嚟做一個馬膽啦。配腳方面，上次有貼過嘅紅海風帆啦，今次都要跟翻嘅。始終其實佢都係回當寧威利非凡嗰組出嚟啦，嗰組都係強組嚟嘅。第3名包括今日都有出嘅呢個實力加啦，我覺得都要包翻呢隻馬匹啦。另外巨木啦，前置馬當中佢都跑得最好噶啦，跟住佢跑嗰啲咧，其實都俾佢彈得晒嘅。而第1、第2、第4、第5名嗰啲咧，都係一啲追上嚟嘅一啲馬匹嚟嘅。另外啦，盛世威風啦，上次就由頭放到尾啦。其實所做嘅時間同當日咧2組4班嘅時間咧，亦都係相約。其實睇翻同日有出嘅呢個果然僥倖咧，都會臨場包翻嘅。其實就簡簡單單啦，4拖5號、7號、12號。另外一組賽事啦，介紹一隻新馬啦，赤海啦。其實呢隻馬本身喺澳洲咧，亦都係跑啲大馬場啦。佢去澳洲之前就係紐西蘭咧其中一場嘅呢個馬拉華道育馬錦標嘅2歲賽啦。1級賽嚟嘅，跑咗個第2名啦。其實最主要都係睇翻咧滿利谷嗰場嘅呢個表列賽。場咧1至到6名咧，其實係再出咧都會係啲級制賽啊，甚至1級賽啊都有啲上名嘅，包括嗰隻天使資金啦。第2名嗰隻叫布色圖啦。其實轉播賽我哋都見過㗎啦。其實就佢自己都唔係輸好遠嘅啫。佢個第8名其實就係入到直路咧，有少少咧一個窄位度競跑咧，最後係冇騎到過終點嘅。你見到佢其實嚟到香港之後試咗4個閘啦。除咗第1個閘之外咧，其實幾課閘咧佢都擺到喺前面係試得非常之好㗎啦。埋門呢2課啦，其實亦都跳得唔錯啦。今次縱使排個11檔咧，憑佢嘅前速咧，相信咧問題不太大嘅，擺前面度走。另外配腳方面啊，正極呢隻馬就今次會跟翻啦。今次落翻嚟呢個1200，就戴翻個眼罩啦。因為對上2場咧都係跑啲1600米啊，除咗眼罩嘅。見到佢啲神貨亦都唔錯啦。最近試咗個閘咧，亦都輸咗俾嗰隻遨遊武士咁擺喺前面度走嘅，放得幾好。今次阿黃志雲就減5磅啦，非常好使好用嘅。123磅攞嚟做一個配腳。除咗呢2隻之外咧，其實睇翻成場馬，一係就好側身，一係就已經實力見盡嗰啲馬匹啦。手到齊來，其實睇翻佢季初啦，亦都輸俾嗰啲信心星啊、燈膽將軍啊，係1200米呢個路程，其實都證明呢個路程都老有專長㗎啦。最近都係跑翻啲谷草啊嗰啲，我諗都係部署下減下分啦，跑下啲泥地啊嗰啲。今次翻到嚟呢個1200米咧，排個3檔咧，縱使佢狀態未去到季初10足10咧，喺呢度咧有機會係攞到一席嘅。另外啲分數都有啲見盡嘅，呢個哈羅威啦，排個7檔。預期嗰啲單 T 4連環人唔可以走甩佢啦。另外超死二上次有啲失望嘅，但係佢前一場咧12檔咧可以放到翻嚟輸個短頭位咧，亦都唔係太差。包翻嚟做呢個配腳。
咁另外一啲新馬當中咧，你話嗰隻天馬行雲咧，我其實睇翻佢本身啦，都係跑嗰啲 Roehampton 嗰啲馬場咧，其實就我覺得一般般啦，同埋隻馬嗰啲開步未夠闊啊。咁縱使你話初出佢贏咗個閘，咁我就覺得可以睇一兩場先啦。咁另外米奇就嫌短啦，其他嗰啲馬匹就都我覺得暫時一般噶啦。好，重複翻今次嘅心水啦，有第一場嘅4號烈焰光芒、12號嘅盛世威風、7號嘅紅海風帆同埋5號嘅瑞木，仲有第3場嘅2號赤海、4號正極、3號手到齊來同埋6號嘅超寫意，祝大家好運。咁另外聽日咧2月14號情人節啦，咁就會喺呢個葵涌體驗店，咁聯同阿 Gaspar 咧就會同大家咧係現場分析賽事嘅。咁聽日會有10場本地賽事啦，仲有1場係澳洲嘅賽事，咁希望到時見到大家。好多謝大家留意之餘咧，都係宣傳下啦。小弟有個WhatsApp 嘅群組啦，咁有 IG 啦同 Facebook 嘅，歡迎大家係訂閱啦、宣傳啦同埋分享啦。係啦，多謝大家先。咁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